幫我揾下上次我擺低嗰件骷髏骨衫。要啊，你自己揾啦。哎呀，算啦，臨時臨急入廠，個個都講到飛起㗎啦。咁不如我哋自己揾啦。皮皮啊，你陪我一齊去咯，咁我順便幫我揀件機嘅衫啊。我個白骨精造型好需要你俾意見。嚟啊！唔好意思啊，一陣咧就改咗少少啊，因為何菲菲個婆婆咧佢入咗醫院啊，咁佢想快啲出場，咁緊張阿婆，咪直接去醫院咯，做咩表演啫？有啲嘢佢哋都唔想嘅，仲快啲化妝。算你參賽者決定咁樣出場啊？係頭先講咗啦。哇！呢度有咁多部 cam 睇住晒，但喺度做監控有着數。阿紅姐同阿軒哥，你哋可以隨時入得廠㗎啦。阿軒哥哥，我件衫俾剪爛咗啊！阿導演啊，阿何菲菲件衫咧話俾人整爛咗喎。當然唔係得罪人咩？咁咪幾好，改條片先好。話唔定軒哥唔使得經理咧。我先同你講笑嘅啫，嗱，換件衫啦。